因乜相思了啼未破曉？不是相思將兒喚叫，似捲聲泣血恨悄悄。杜鵑啼之嘛，每里古區獨鳴，抑或一雙叫。你聽到佢係一隻，還係一對呢嚇？若非獨宿，又點會啼怨調？如果係一對，早已比翼雙飛咯。我嗰隻紅鳥正話成對甜蜜路良宵，未必。如果係，又使乜引頸哀鳴？一唔係隻知了，佢一旦攜兒皆飛了。你估啫，唔係話恐怕舊巢沉都難以復藏身，相信舊侶把妻兒喚叫，我估佢新歡分散裏似。